山景、海景、湖景，你會揀邊個景啊？使乜使先做選擇啊？你睇呢個景觀，哇，咩我都要晒啊！用咩形容詞嚟形容呢個景觀啦？我詞窮啦！你話想要大陽台啊？呢個7米1嘅大陽台啱唔啱你？室外泳池同埋我哋嘅室內恒溫泳池標準泳道啊，喺呢度游水望住呢個景觀，實在太壯觀啦！女士啊，一樣都要保持身材噶嘛，咁我哋嘅瑜伽室咧點可以缺少呢？咁我哋私人會所入邊咧有設備咗我哋嘅健身房啦，一樣係望到我哋嘅中山公園噶。新中式嘅元朗小區1期咧就今年年底收樓噶啦，咁2期咧就係明年嘅6月份收樓啦。佢嘅物業咧就係人行物業啦，係2梯3房嘅設計噶。左手邊咧就係134平方嘅3房2廳2衛啦。我哋而家去睇嘅咧就係163平方嘅4房2廳3衛雙套間噶。入門嘅密碼指控門鎖啦，係搭配俾各位街坊嘅，仲有嘅鞋櫃啦。行翻過嚟咧就要有一鍵抽控俾到各位街坊啦。每間房嘅空調啊，仲有我哋窗簾咧，一鍵就可以有啦。咁我哋7米1嘅大橫廳啊，係咪非常之中意啦？咁再行翻出嚟，我哋嘅7米1陽台，睇住我哋嘅山景、湖景、海景啊！呢個景觀啦，打晒 Coco 全部想講嘅嘢啊！咁啦，好多街坊會話中意風窗模式嘅，呢個咧就睇你自己嘅愛好啦。行翻入嚟咧就係我哋半開放式嘅廚房 U 型設計噶，3件套咧都係我哋嘅老闆品牌俾到各位街坊噶。咁呢邊咧就要整翻自己整啦，但係佢入邊嘅櫃啦都係歐派品牌俾到各位街坊噶。全屋嘅中央空調咧都係大金品牌啦。行入嚟咧就有一間你嘅辦公房啦。咁平時辦公就可以喺呢度辦公。行翻過嚟對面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啦。動區同靜區咧都係分開俾到各位街坊噶。呢度咧雖然單價有少少高，但係咧呢個景觀咧實在係打晒一大截。行翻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有一個大大嘅衣帽間俾到各位街坊嘅，擺低3邊落床位1.8米嘅床啦，空間係夠晒足位噶。行過去對面咧就可以作為我哋嘅長輩房啦。點解會係咁講呢？你行過嚟睇呢個景觀就知道啦。哇！呢個景觀咧實在係太無敵啦，睇都係中意啊！各位街坊，你睇咗你中唔中意啊？如果係話中意嘅話，快啲揾 Coco 帶你實地考察一下啦！揾到 Coco 咧仲係驚喜不斷啦！我哋下期再見。